3, 2, 1。咁你咧？你自己生唔生，或者会唔会离开香港？因为真系好多忧虑喺度，即系我唔知道到时嘅食品安全如何，奶粉咁点咧？系咪又继续三聚氰胺？其实就而家都有噶啦，已经唔使讲味。死啦！我好惊我如果生仔，我唔想个仔个头咧 K 胎咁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咁我就喺中學已經同自己講話，一定唔可以喺香港生小朋友，因為首先我哋可以慢慢數啦，就係你生嗰陣要爭床位，跟住要爭尿片奶粉，跟住爭完呢啲就開始爭學位、爭幼稚園，跟住就爭中學、爭大學，仲係當中可能你仲要幫佢上好多好多個補習班去催谷佢啦、去操卷啦。究竟呢個小朋友喺呢個環境度生長係咪真係幸福快樂咧？幾痛苦咯！如果生呢個小朋友出嚟，都好似好多嘅規範咁啊嘛。係咯。再加上而家呢個情況就係國安法嚟啦，咁冇人知道你嘅下一代究竟係咪真係活喺一個新香港，就係同大陸嘅城市一模一樣嘅。咁我更加唔會想我嘅下一代喺呢個咁嘅環境之下成長咯。當我哋而家都要擔憂呢件事嘅時候，我相信我哋嘅下一代會更加擔憂呢啲嘢。我就不太明白點解下下都要講即係離開香港啊、移民啊，尤其是而家呢個時勢，很多人都開始討論呢一樣嘢啦。唔係下下都可以話離開就離開，很多人都是因為資金上面冇呢個能力去離開，所以離開不到啦。啱啊，係啦，呢個就是一個很無奈的情況。第二就是香港係我屋企，點解我要走啫？呢個明明就是我屋企嚟嘅嘛。其實我哋呢一代咧。冇本錢就我哋最大嘅本錢咯，我哋咪去對抗強權咯。啊！而家又傾就移民潮，你點樣睇呢件事？我諗其實兩個性質係唔同嘅，一個係真係掛名有一國兩制啊，而家係真係自由同埋自主權都好似冇俾人扼殺咗咁嘅時候，咁所以兩件事嘅性質係完全唔同。我反而覺得兩件事嘅性質係。一樣咯，因為點解80年代、90年代會有移民潮？就係、是、我哋香港人信唔過交接咗之後嘅香港係會有另一個制度嘛，即係所謂一國兩制。即係嗰時嘅人會相信啊，香港應該都係會變翻大陸其中一個城市一模一樣。始終有啲嘢係真係需要人去解決嘅，而唔係留咗問題喺度，咁佢自己就會識解決咗，唔係啊嘛，係需要人去改變嘅。所以我覺得這個是一個借鑑咯，即係原來20多年前都有一個移民潮在度，咁呢樣嘢又發生了咯。我哋係咪應該借鑑翻以前去看啊？原來移民咗之後回歸了啦，嗰陣冇發聲啦，所以變到而家咁。咁我哋係咪應該趁翻呢個時候去做翻更加多嘅嘢，去彌補翻以前嘅嘢？示威同埋盡翻最後嘅言論自由嘅空間去發聲，已經係一個。最後一啖氣是對抗咯，是最後一啖氣去對抗，又不可以說彌補的，是對抗咯。但你都依然會抱有一絲的希望，是希望會有一絲的，一絲。我覺得現在這個時候應該要思考一下，究竟國安法來到之後，我們要怎樣去應對，是怎樣在那個環境之下繼續去掙扎。是咯，掙扎咯，真的可以說是掙扎。